人啦，有客。阿陳啊，有呢間，生兩位啊？係啊，歡迎，出邊坐啊。請埋邊啦。海景啊。好啊，唔錯啊，生呢度啊。揾啲咩茶飲啊？好你啦。哦，好啊。睇下有咩啱食。你哋呢度嘅百里鮮三寶都幾好口碑。啊，生識貨喎，一睇你就知道識食之人啊。咁就除咗百里鮮三寶，同我寫多個菜啦。要一個上湯浸枸杞啦。哦，上湯浸枸杞。嗯。好快嚟啊！覺唔覺得個煲呔人呢好熟面口？個煲呔人對眼好大喎，好熟面口喎。講咩啊？冇，即係話嗰個煲呔人咧，唔知係咪真係好似喺電視嗰度見過。喂，你嗰個大眼雞啊？大隻眼啊？誒，你哋尊重啲啦，人哋係人客嚟㗎。尊重啲啊，還大雞。係嘛？電視見過，介紹飲食㗎，係專家嚟㗎，食家嚟㗎。似啊！哎呀，佢個名噏到口唇邊。如果咧喺經過金口唱一唱百里鮮咧，咁我哋百里鮮上神台㗎啦！喂，係啊，叫廚房落多2成心機整餸。哎呀，你放心啦，馬師傅成日都話平常心，就算邊個嚟食啊，佢都一樣會保持水準㗎。啱嘅，平常心。喂，做嘢。我今日咧有個細叔伯嚟咗啊，叻大煲呔嗰位咧，佢食嘢好奄尖，好挑剔㗎。你估你可唔可以當係幫下我，落多少少心機，俾個好印象佢咧？嗬？嗰個你細叔伯嚟㗎咩？係啊。都係嗰句啦，平常心。就算邊個嚟到，我都係咁煮㗎啦。以你專業嘅眼光，你覺得點啊？伙計，有咩可以幫到兩位咧？我想見你哋嘅大廚。唔係有咩問題啊嘛？問題就大啦。大成點咧？馬友，明生，好耐唔見喎。你哋兩個識㗎？有咁靚嘅菜式都唔早啲通知我，梗係大問題啦。有你嘅細侄女招呼緊你啦。最近我睇好多行家都稱讚百里鮮，所以我咪入嚟試下啦。果然係藏龍伏虎，原來馬友你喺呢度。明生，你一早就知道我喺度啊？坐碌未知㗎，不過品嚐過啲餸菜，即刻肯定啦。咁犀利？喂，犀利嘅應該係你喎，你個人強烈嘅風格、獨特嘅味道，任何人一食過一次，永遠都留下一個深刻嘅印象啊！果然係全港首屈一指嘅食家。啊，係啦，李師傅翻咗嚟喎，係咩？係啊，佢老人家成日都神龍見首不見尾㗎啦，今次翻嚟又唔知想玩咩花樣。你都算相當之了解佢，佢今次翻嚟想拉埋你哋一齊落水玩。我哋李師傅係想交棒揾個接班人，所以佢同國際美食聯盟搞一個廚王群英會，發出英雄帖，而且仲邀請咗5位最有份量嘅廚師競逐。當然其中唔可以少得你同埋阿龍刺身啦。到時會由我同埋中國、法國派出嘅代表組成一個評判團，李師傅係嘉賓評判。咁我希望佢老人家玩得開心啲。你嘅意思，你唔想參加？我一向都唔中意同人爭嘅。比賽嘅精神係提升個人自己，至於聲譽咯，我係代表一個奮鬥嘅目標啫。我而家奮鬥嘅目標就係點樣搞好百里鮮嘅生意。馬友，唔係每一個廚師咁輕易收到呢張英雄帖嘅，你好好地考慮下。我真係好想你參加。喺呢度切隻嘢啊！唔好意思。哎呀，水牛佬，係啊，上次整水牛啊嘛。水牛佬，唉，你話幾時轉咗行做搬運啊？我咪而家經濟唔好啊，揾多份 part time 啊嘛。揾就揾啦嚇，梗係啦，係啦。我幫你。唔該。喂，你呢件嘢咧，好似我幾個件啊？係咩？係啊，你哋幫人買佢啦。誒，喂，我食完邊啊？要拎個喼去邊？我冇，我執咗啲舊衫，諗住攞舊手巾俾人啫嘛。真係有愛心嘅啫，媽咪有愛心，仔仔有愛心。
幫你邊個嚟啊？好啊好啊。誒，唔該晒，喂，細細埋啲嚇。唔該各位，各位，好啊，各位，交晒嚟。你哇咁重嘅，係啊，呢一件都好似我屋企嗰件，係多人買啊呢啲。唔使望啊，冚唪唥家私咧都係我嘅。嗱，唔好又話我話你啦，晶。琴日先俾 check 你啫嘛，咁快換晒家私，嘥晒啲錢唔好啊。唔怕話埋俾你知啦，我今日咧就搬屋啦。搬屋。嗯哼，誒，大肚婆無啦啦搬咩？動咗胎氣唔好啊，傻嘅你咩？咁緊張啫？個肚又唔係你嘅。係咯，唔係我嘅。嗯？咁邊個？點解唔係我啊？喂，放咗唔係我啊！你講咩？關你咩事啊？水喉佬，人哋家事你唔好理啦，水喉佬。喂，嗱，我話俾你聽，唔好再叫我水喉佬啊！張票過數啦。係，抵食。喂，佢話你老老實實話我聽，個賭係邊個嘅？你話咧？畫公仔使唔使畫出獎啊？懵丙，你呃我你個狐狸精！你啊，想要仔啊，就揾你老婆生啦，蠢佬！你未翻你知我，哇！奸夫淫婦，你未翻你知我，你老啊！你未走啊！你俾翻你俾翻你俾翻你自從阿貴走咗之後啊，屋企冇餐好食噶。喂，谷姐，都係講真啦。自從夏夫仲唔喺度搞震之後咧，啲魚翻嚟咧靚咗喎。唔好講我個衰仔啊！講起佢話我食唔落添啊！唉，等我同你哋揼翻條世紀3子幾億彩池嘅，中咗食乜都得。黃叔係咪真㗎？我哋啲錢揾得好辛苦喎，如果一次過輸翻晒出去，咁好肉赤㗎。揸住你啊！真係未到嗌定輸啊！有講過。係啊，你有水講過啊你，簽下獎就預我份啦啊！情場得意啊，賭場失意。你咁風流，唔好搭沉船啦。咁啊係啊，我真係驚你一下唔覺意贏咗，咁人哋中咗我盞鐵狐狸精。咁又係。姐啊，咁晏廿嘢嘅。多得你啦！而家屋企啊，餐餐飯冇人煮㗎。阿斌叔啊，係你唔係支鐵打走啊？我想出隻腳。做咩？但阿斌叔啊，我咪成日話同你學呢個寫字嘅。而家嚟啊！哇，好有 mood 啊！而家。喂，你講咗廿幾年㗎啦。係啊係啦，你今次係咪你真嘅先？我就學阿斌叔學寫字一行啦。你真㗎？係啊！啊！學寫書法，你應該寫啲古文嘅，揼翻幾句俾蝦頭寫。都好啊。忘情故意都氣糟可。係，督撐。包公路斬陳世美，督撐得。我而家亦有一招啊，叫做齊人福南響。哎呀，我個棒打薄情龍呀！打！冇氣。趕走自己嘅老婆。仲幫我養埋個便宜仔，死都冇用啊！姐，啊，好行夾唔送啊！各位，走啦，走啦，走啦。係，唔該。再見啦，拜拜。你再見。拜拜，拜拜。咁樣啊？喂，你話佢又去邊咧？九成啊，去揾個狐狸精啦。知啊。姑姐，你睇下祖，佢寫啲咁嘅嘢喎。咩啊？你睇阿姐，我衰鹹濕，衰蠢，我俾個衰婆呃晒啲錢，原來個仔唔係我嘅，我而家乜嘢都冇晒，已經生無可戀。我啱啱買咗保險，嚇！突
第二日你將啲保險金還翻俾呃鬼，咁即係咩啊？即係自殺咯！橫死掂死，喺度跳咗落去，你哋都可以食餐飽啊！唉，如果跳落去唔死得啊！呢度啊聲輕輕，你成陣腥味。喂，佢喺度啊！喂，冇啊！喂，你唔好跳住啊！過嚟啊！走！即係個個都嚟晒喎。冇啊！冇啊！我真係感動到佢哋。快啲啊！快啲！我快啲！我就我就喺度死俾你哋睇！萬大事有商量啊！冇啊！我就喺度跳俾你哋睇！唔好啊！死俾你哋睇！你咪叫我哋唔好做戇居嘢嘅！你笑我戇居啊你啊！我幫人養個便宜仔，我知我戇居，你笑我戇居啊！唉，夏枯草，螻蟻都尚且偷生，你又何必咧？諗住見到你哋都有翻啲親情，但係你哋個個都冷言冷語，你一句我一句。唉，試問下我生存喺呢個世界做咩意義啊？係啊，其實我哋好關心你㗎。又係你自己講嘅。我哋雖然口臭啫，但係心地好啊嘛。係咯，咁咪係咯，冇咗你個臭口佬，同我哋鬥口臭，我哋百里仙真係冇得癲㗎喎嚇。係啦，翻過嚟啦，舅父啊，翻埋嚟啦，翻嚟啦，翻過嚟啦，嚟啦！你哋真係唔再玩我，唔玩啦，唔玩啦，杯葛我，係啊，唔再杯葛你㗎啦，錫我，錫啊！直情錫晒你嚇，關心我，翻埋嚟啦，我謝你哋。喂！